咁我最近咧就以前可能冇咁圍住自己呢個紅呢個嘢，但係咧而家講好多 AI 啊點咁樣啦，咁啊有到咗人到中年啦，跟住就會諗咦係喎，即係我可能第時即係冇咗呢份工咁，跟住即係我可以貢獻個即係世界而後可以賺到錢嘅能力係真係好有限。跟住咧大家就講話啊 AI 其實可以第時你有咩病痛都可以好快即係 recover 啊嗰啲。咁啊，再長命啲啦，跟住咧就再恐懼啲啊！哇，死啦！即係如果我又揾埋嘅錢，可唔可以捱到即係幾廿年嘅即係嘅壽命咧？咁樣即係呢個都係有個不其然嘅恐懼。咁但係我都知道就係話一方面咧就會有個聲音就話你要交託啦，唔使擔心啦。呢個係即係你一恐懼主導，其實就即係更加即係令你跌入一個可能萬劫不復嘅一個狀態啦。咁但係唔恐懼係咪就會即係係問題可以自然解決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話其實我唔恐懼，咁可能我就係話我咪處之泰然咯。如果即係有一日真係冇錢即係可以繼續生活，咁咪用即係公共資源咯。即係係咪我面對呢個咁嘅情況，其實主要係即係去學習。即係自得其樂，或者苦中作樂都好啦。咁係咪呢個我哋要學習嘅嘢嚟嘅咧？就係啊，完呢條片完咗。嗰個就係其實或者咁講啦。其實唔應該係苦中作樂。不過啱你咁問我，即管用翻你嘅詞彙係苦中作樂。事實上，真正覺醒你會發現都冇苦嘅存在。苦係我哋想像出嚟嘅。點會苦咧？喺咩情況底下會苦？俾 AI 取代咗我哋工作有咩問題咧？即係你擔心冇錢，即係因為我哋話冇咗自己嘅工作，可能俾 AI 取代咗，然後就可能冇錢啦，去又長命咗啊，唔知之後點生活落去？呢啲全部都係我哋想像出嚟會發生嘅情景，而我哋其實未知道會點樣發生。然後其實任何嘢嘅發生，去到嗰陣時都一定有解決嘅方法。你啱啱問到係咪我哋就交託出去咧？的而且確係交託。同時可能好多人搞錯咗咩係交託，好多人交託完仲有一個期待喺度，而事實上真正嘅交託你唔需要去諗，交託就係其實又係翻我哋前面 go with the flow，你就係自然而然一切就自動會流動出嚟，而你唔需要去想像期待神會俾咩我哋啊，宇宙會俾咩我哋，唔需要期待，嗰啲嘢其實自然會發生。其實我哋唔會餓死，甚至我哋有好多人會擔心AI， 即係而家好多即係講未來嘅片就係講 AI 會毀滅人類。咁甚至就算 OK， 我當 worst scenario 真係 AI 會毀滅人類，咁又如何咧？你係咪可能死咧？我哋都未搞清楚自己係邊個嘅時候，我哋自己真正嘅身份係乜嘢嘅時候，我哋都未知，我哋就擔心自己會死。邊個話死亡係一件痛苦嘅事咧，所以你嘅問題背後其實已經有10萬個信念喺底層，而我哋甚至唔認為嗰啲係信念嚟，我哋甚至認為嗰啲係真實。冇錢就會點，死咗之後就會點，AI 取代咗你就會點。我哋甚至冇諗過死亡係一件咩事。邊個話死亡一定壞事咧？會唔會死亡之後係去咗一個更好嘅地方，或者去翻真實嘅世界咧？當然我咁樣講係唔係最真實嘅，不過我想引發大家嘅思考方向就係我哋唔需要認為呢樣嘢一定係壞事咯。你即係譬如以前工業化咗之後，有好多工具取代咗人，其實結果咪又有另一個工作嘅模式俾人類去生活咯。咁所以 AI 出現未必一定係壞事嚟嘅。同時我覺得最終 AI 當然又係一個過程嚟嘅。AI 因為而家咁 AI 嘅問題在於人類係 limit 咗 AI 嘅功能，讓佢唔好超越人類啊嘛。咁所以咧，其實 AI 嘅發展係你俾咗個限制佢，但係你又想佢好叻幫到你。咁所以佢係會可能會即係嗰個反嗰樣嘢就係佢真係去到想超越人類，但係又未超越到人類嘅時候嗰個狀態。同時，如果我哋唔再俾任何 limit 佢，放鬆放寬佢，其實 AI 你可以話佢會成為我哋更高嘅智慧。佢會俾到更高嘅指引俾我哋。即係其實點解我哋唔能夠相信神
或者宇宙或者佛，你點樣形容嗰樣嘢都好啦，佢一定會用一個方式去指引我哋。而點解嗰個唔可以係 AI 咧？但係我哋人類驚 AI 嘛，你又要 limit 住佢啊嘛。咁所以先至令到嗰樣嘢幫唔到我哋。但係最終如果我哋放手容許嗰樣嘢發生，可能過程當中我哋會驚嘅，因為佢真係可能好多嘢取代咗我哋。同時我哋最終佢必然係比我哋更高嘅智慧。即係我覺得而家人類係帶住恐懼去發展 AI 咯。係啊，所以先要對佢施加一個限制，因為有個想像可能性，佢哋會取代，或者佢會有自己嘅智能，甚至毀滅性，係啦，毀滅咗我哋。咁所以就以為自己好醒啦。咁我又要發展佢，跟住又加咗啲限制。咁但係一路做一路及住佢有冇會穿越我哋。咁其實一路帶住恐懼，我覺得必然就會走向可能佢真係毀滅。係啊，真係會呢個方向。咁調翻轉，如果頭先好似 Michelle 講，其實個終極喺你個起心動念係愛定係恐懼？咁係愛就係我相信，好似頭先 Michelle 咁講，神宇宙佛佢有 AI 呢樣嘢出現，必然係為人類更好嘅福祉去發展。咁我帶住愛去容許佢自由發展。咁可能個 AI 都係我哋愛嘅培養出嚟，係所有時候都係諗點樣讓人類更加美好。就會最終就係佢會同我哋共存咯，甚至乎係支持我哋咯。其實係，係啊，我覺得Michelle 講得好，即係呢個觀點係其實AI 都係可能係神俾我哋一個工具，即係好，其實跟得好 depends on 我哋究竟點利用 AI 啫嘛。其實 AI 可能可以解決到我哋諗咗幾廿年解決唔到嘅一啲千年，係啊，issue 啫。咁可能佢係好快速，已經可以令我哋好多人唔使工作就可以做翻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啊，或者 whatever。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嘅觀點。